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睇 Danny 花嘅 channel。咁我最近咧接觸到多一啲嘅交易嘅世界啦，咁啊做 trading 嘅原則啊嘅教學等等啦。咁啊特別咧依家就好認真咁樣做啊。咁啊之前嘅片都同大家講過，咁啊呢本係我最近睇緊嘅 Mark Minervini 啊，咁呢個 Momentum Master 嘅 Market Wizard 交易大師啊，咁啊睇緊佢嘅書啦。咁我想同大家分享嘅係啲乜嘢咧？就係其實啦，咁喺我接觸得 trading 越嚟越多嘅時候咧，咁我係越嚟越 amaze，越嚟越讚歎咧。巴菲特會建議大家咧，你將你嘅錢咧，買呢個 S&P 500嘅指數基金咧，咁就算啦，唔好搞咁多嘢啊。長期嚟講咧，呢個被動嘅投資方式咧，打敗咗好多主動嘅基金經理人㗎。點解咧？咁我用一個交易嘅角度咧，去同大家講解下點解指數投資係咁厲害、咁 powerful 啊！好啊，交易咧簡單嚟講係啲乜嘢咧？其實有3個步驟嘅，咁就係選股啦、買入啦，同埋呢個賣出啦。咁選股方面你係需要有呢個資金嘅配置啊。到底你要買幾多隻股票咧？5隻，咁5隻咧就係20% 嘅資金啦。咁如果買10隻就係10% 嘅資金啦。你仲要計埋自己會唔會有一個止蝕啦？咁然之後，如果你係買10隻嘅，咁然之後你10% 嘅資金，咁如果嗰一隻股票跌10% 嘅話，就代表你成個 account 嘅資金咧就係 risk 緊你1% 嘅 account 資金啊。如果你要 set 一個止蝕嚟 set 10% 嘅，咁樣你要自己去計嗰條數啊。你揀好隻股票，可能你有個 screener， 或者可能你有某一啲原因可以揀到某幾隻股票，你係想睇佢嘅。好啊，咁我 focus 喺嗰幾隻股票之後咧，咁我就要諗啊，到底我幾時要去做一個買入嘅動作咧？咁買入嘅動作又會分兩方面㗎。第一方面就係買入嘅時機啦。到底喺 chart pattern 嗰度圖表上面，有冇一啲嘅技術嘅優勢啦？或者你自己會唔會揾到一啲 edge 喺度，人哋睇唔到嘅？你覺得喺嗰個位買入嘅時候咧，佢上升嘅機率咧係高過下跌嘅機率嘅。第二就係特別係要睇大市啊，即係如果你買入嘅時候個市係熊市嘅，個市係跌到乜咁嘅，咁然之後其實咧你買入嘅時候，就算嗰隻股票係一隻強勢嘅股票都好咧，咁佢都有機會咧跟隨呢個大市嘅下跌嘅。咁當然啦，喺大市下跌嘅時候咧，揾到啲相反方向嘅，上升嘅股票十分之好啊，證明嗰隻股票咧係抗大市嗰個能力係強好多之餘咧，佢仲係一個有機會喺未來係做一個領導嘅股票啦。咁簡單嚟講就係選股，咁咧就係買入啦，買入咗之後咁咧你又需要做一個賣出嘅動作。賣出咧通常都係話一係就趁強勢賣出，佢可能唔知係 extend 咗唔知幾多個 ADR 嘅，咁你就賣出啦。如果聽唔明唔緊要嘅，或者你係趁弱勢賣出，就可能佢 cross under 呢個10天線嘅或者20天線，你就賣出啦。好，但係交易最難嗰度位係啲乜嘢？就係呢度有6個 aspect 啦，有6個方向。只要你其中一個做錯都好咧，你都係好大機會會輸錢，又或者係賺得好少嘅錢，甚至乎咧賺少錢過嚟做一個指數投資。點解咁講咧？第一點選股啦。選股唔使諗啦。如果你揀錯一隻垃圾股票嘅，佢點都唔升嘅，或者你係揀錯方向嘅，佢明明係跌緊嘅，你就唔買 short，你係咁買 long 嘅，咁冇意思啦。第二點資金配置。如果你買一隻股票嘅，你係用咗90% 嘅 account 去買，點知佢係下跌嘅？跟住另外一隻股票，點知係一隻領導股票，可能你買咗 SNDK， 但係唔好彩啦，你就係用咗10% 嘅 account 資金去買，佢升幾多都冇用啦，即係升1倍2倍咁樣。基本上你用10%，其實即係代表你成個 account 咧都係得20-30% 嘅升幅啦。但係如果你90% 係買咗啲垃圾股票嘅，嗰90% 跌咗50% 咧，你一樣咧 overall 拉翻勻嚟講，你都係蝕錢啦。第二啦，買入啦。如果你買入嗰個點，你揀啱咗隻好嘅股票啊，但係你買入個點唔啱嘅，你會係咁 stop loss 啦，打走咗啊，結果坐唔到嗰個升浪啦。呢個都係嗰個時機有關係啊。你買入個時機唔啱咧，其實你都係好難喺一隻好嘅股票嗰度賺到錢嘅。好啦，第5啦，大市啊，個市嘅方向。如果你係睇錯嘅，let's say 你係博佢係一個下跌緊嘅趨勢，佢開始反彈啦。你判斷佢可能跌咗10% 開始係反彈啦。你點知會唔會係做一個熊市嘅調整咧？跌20%，你跌10%，你以為係一個正常嘅回調嘅時候，跟住我買入啦，點知又跌多10%喎？點算咧？再跌多10%，你應唔應該係賣出去，再睇下咩情況，定係喺嗰個位加倉咧？呢啲大市嘅判斷咧，大家都係需要留意啊。特別係到喺賣出嘅時候咧，如果你幾時判斷大市係一個頂咧，你係需要去賣出你嘅股票咧。呢啲你判斷錯誤咧，都係有機會令到你蝕錢啦。
咁啊，最後啊，你要賺到錢咧，就係呢個賣出啊嘛。咁啊，賣出就係啱啱講呢個大市係其中一個方向啦。咁第二會唔會係你嗰個時機嘅問題咧？你賣出嗰個時機可能太早嘅，又或者太遲嘅，咁結果可能你係一係就賺得好少錢啦，一係就明明有賺錢嘅，跟住因為遲到你死都唔肯賣出，咁啊跌翻轉頭一變做輸錢。咁你可能話誒俾啲空間佢啊，佢係有啲 fluctuate 㗎，係有啲波動㗎，咁咧波動完之後咧就會上升啊。咁呢啲邊個人知咧？咁所以有好多嘅判斷嘅情況下面咧，呢度係一個好簡單嘅圖表啊，咁啊去同大家去講解下到底交易係做緊啲乜嘢啊，即係由選股買入到賣出咧，中間你又經過好多重嘅判斷啦，全部判斷正確咧，你先係可以賺到錢嘅。咁如果唔係咧，其中一環出錯咧，咁啊好多時候都係蝕錢啦，又或者係賺得少少啊，又或者係嗰啲獲利回吐啊，咁就係難玩嘅交易其實。如果我哋調翻轉去到指數投資啦，咁啊指數投資，咁如果我哋係睇呢個月供 S&P 500供20年嘅指數投資，同你講啲乜嘢啊？我哋唔使睇任何資金配置，因為點解啊？每個月有錢就掟入去，每個月有錢就掟入去當儲錢啊嘛。咁資金配置唔使睇，咁選股啦，選股使唔使睇啊？選股因為個指數咧一籃子包晒俾你㗎 S&P 500咧，咁啊美國最大嗰500間咧都會擺晒入去㗎，咁啊佢會每個季度咧做一個 rebalance，咁啊即係咧佢每個季度有啲唔合資格嘅股票咧，佢覺得係一啲渣啲嘅公司咧，咁佢就會踢出呢個指數嘅，咁然之後會納入一啲佢會覺得未來有機會係繼續帶領呢個美國經濟向上嘅公司咧，咁佢就會納入去啦。咁所以選股都唔使諗啦。咁因為嗰個 S&P 500咧，咁個指數基金咧就自己幫你做埋呢個選股啊，有呢個篩除啊，咁啊就會加埋啲新嘅公司入嚟啊。咁好喎，咁去到第二步喎，買入喎，買入咁啊買入啱啱講過係咪要睇時機啊嘛？咁啊買入唔使睇時機啊，咁咧有錢月供咧，你 set 好咧就供入去啊。咁啊，大市使唔使睇啊？因為我哋都係月供嘛，唔使睇時機嘛。大市都係唔使睇嘅。你牛市照供，熊市亦都係照供。咁點解？因為指數投資嚟講，你如果喺成本高嘅時候咧，你就可以供少啲；如果成本低嘅時候咧，你就可以供多啲嘛。即係熊市嘅時候跌貨，咁你同樣同一筆資金咪可以買多啲份額嘅股票啊。即係如果你係用碎股去形式去買嘅，咁啊賣出啦。最尾咧，你係淨係需要睇呢個賣出嘅啫。咁但係賣出咧，好似啱啱未講過，如果我哋做交易嘅，只要任何一步係做錯嘅，都係好大機會會蝕錢啊嘛。但係月供指數派咧就會同你講啊，因為我哋係睇長線嘛，睇10年、15年、20年嘅。咁到你20年之後嗰個價錢咧，咁啊點樣咧都係會高過你20年前嗰個價錢嘅。咁就算係佢唔係高好多都好，你都係當儲錢咯。但係我哋有一個歷史數據咧同我哋講咧，咁其實 S&P 500咧，咁啊10年嘅平均回報咧就係唔知8至10% 左右嘅。咁啊你自己可以去計翻嗰條數咧，就可以 expect 到底月供指數咧，你20年後、10年後你會賺到幾多錢嘅。咁所以如果我哋由一個交易嘅角度去對比咧，我哋要做啱咁多嘢先可以賺到錢咧。月供指數咧就會同我哋講啊，咁其實我哋唔使做咁多嘢嘅，咁簡簡單單咧每個月揼錢入去咧，咁你當好似巴菲特咁講咧，你當冇一筆錢咁啊繼續去翻工咧，咁就係㗎。咁啊之後咧就會發覺點解突然之間多咗咁多錢嘅？咁呢個就係月供指數嗰個威力所在啊！咁其實咧就好適合大家普羅大眾啊！咁啊，如果任何嘢都唔識嘅，甚至乎做 trade 係成日都撞牆，成日都輸嘅，咁啊，不如就真係投錢落去咧，做月供指數派就算啦。咁就唔好搞咁多嘢出入咧，咁啊結果最尾你都係跑唔贏呢個 S&P 500㗎。咁啊當然啦，咁啊依家嗰個美股嘅上下震盪得好犀利啦，咁啊橫盤咗都差唔多大半年啦。咁啊可能有啲人就會話你買其他市場嘅基金啊，咁其實但係嗰個邏輯咧，我想講咧係一模一樣噶。你唔買美股咧冇所謂㗎，你可以買呢個 VT 啊，全世界資金啊，或者 VXUS 啊，咁係呢個唔包美國嘅 ETF 啊，咁啊都係一樣㗎。你可以自己揀買邊個股市嘅基金。咁啊當然啦，咁啊最好就唔好買呢個2800盈富基金啊。如果買香港股市咧，咁啊之前嗰10年咧都係波動嘅，咁就冇升幅㗎嘛，只有波幅嘅啫。咁啊呢啲咧咁啊交俾自己去做一個判斷咧。咁啊點樣都好咧，你都係自己要做一個功課嘅。咁如果唔係就跟住巴菲特講啦，買呢個 S&P 500啦。咁啊做功課呢 part 就交翻俾大家。好啊，咁啊今日呢條片咧簡短咁樣同大家介紹咗，同埋講解下接觸得太多 trading 之後咧，就反而反璞歸真，會覺得咧其實月供指數係十分之強勁㗎。咁啊你就算一個普通人都好啊，你
基本上真係可以咩都唔識咧，咁啊根據呢一個 plan，根據呢個 system 去執行咧，都可以賺到錢㗎。咁啊大家咧咁啊不妨去睇多啲文章啦，睇多啲人哋點樣講月供指數啊。咁而呢樣嘢點樣可以幫助你達到財務自由啦？咁我哋下星期日晚同一時間7點鐘再見啦，下條片再見啦，拜拜。